養倉鼠點先可以慳飼料，但同時又保障到倉鼠籠嘅衛生呢？想知多啲嘅就留意今集內容啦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巨神貓仔，我係巨神貓仔媽咪。相信大家都知道倉鼠籠需要擺好多紙碎或者木糠做飼料，不過要放咁多飼料其實都幾重起噶。就算用廚房紙做飼料，要整咁多紙碎亦都好嘥時間。所以今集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平時換飼料嘅方法。雖然呢個方法唔算係一個快嘅清籠方法，但係就慳到飼料嘅同時，亦都可以維持個籠嘅衛生。希望今集嘅內容可以幫到大家做個參考啦。去片。首先，我哋簡單咁講下點解倉鼠需要咁多飼料先啦。第一個原因就係要滿足佢哋挖掘嘅需要啦。野生倉鼠中意喺泥度挖掘、開拓地洞瞓覺同擺嘢食，除非你係選擇喺個籠底鋪泥，如果唔係，唯一可以做嘅就係鋪多啲飼料俾倉鼠挖掘啦。只要鋪夠大約10cm嘅飼料，就足夠俾鼠鼠挖掘噶啦。第二個要多啲飼料嘅原因就係要吸濕啦。有啲倉鼠唔識或者唔中意喺固定嘅地方去廁所，所以就要靠籠底嘅飼料幫佢哋吸尿啦。另外，如果你係用膠籠或者玻璃缸養倉鼠嘅話，籠入面嘅濕度都會相對地高啲，咁飼料亦都可以幫個籠吸濕噶。第三個要多啲飼料嘅原因就係要幫助倉鼠保暖或者散熱啦。紙碎有保暖嘅作用，尤其係廚房紙，而木糠就會容易啲散熱，所以夏天同冬天用唔同嘅飼料，可以達到唔同嘅溫度調節效果噶。第四個要多啲飼料嘅原因就係要俾多啲材料佢哋築巢啦。倉鼠好多時會喺籠嘅唔同角落築巢，而飼料尤其是紙碎就係築巢最好用嘅材料啦。而且飼料可以刺激到佢哋嘅感官，幫到鼠鼠嘅腦部發展噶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就介紹下我哋換飼料嘅方法啦。由於倉鼠係中意個籠有佢哋自己嘅氣味，所以飼料其實唔需要換得太頻密。有料嘅飼料可以隔日清走，至於籠底嘅飼料1星期清一次就夠噶啦。但係我哋都唔會每個星期都倒走晒所有飼料噶喎。我哋嘅方法係首先會重點清走晒鼠鼠成日匿埋嘅地方嘅飼料先，因為呢啲地方嘅飼料一定黐住好多佢儲埋嘅糧，同埋黐住好多便便，有時仲會有少少尿添，所以每星期都一定要清走呢堆飼料先得噶。跟住重點嚟啦，我哋會將籠入面剩翻相對乾淨嘅飼料推返去已經清咗嘅地方，然後先用新飼料塞翻啲位。因為我哋每星期都會重點清潔一啲特別污糟嘅地方，如果我哋將相對乾淨嘅飼料放翻喺會重點清潔嘅位置，咁我哋下星期再清籠嗰陣就會清走呢堆飼料，然後又推一啲相對乾淨嘅飼料去翻呢啲容易污糟嘅位置，等下星期再清走佢。簡單講就形成一個飼料循環，確保有 keep 住換走污糟嘅飼料，咁就可以慳到飼料之餘，又盡量確保啲飼料嘅衛生啦。我哋雖然每星期個籠都有夠飼料，但係都會盡量執翻起所有便便，所以我哋呢個方法只係慳咗飼料，但絕對係龜速唔會慳時間，因為做鏟屎官逐粒逐粒執都好嘥時間噶。有啲人中意用廚房紙做飼料，但係要自己整啲紙碎都幾嘥時間噶，所以我哋嘅做法就係 mix and match， 淨係放廚房紙喺鼠鼠瞓覺嘅地方，其他地方都係放買翻嚟嘅紙碎，一來等佢哋瞓得舒服啲，二來自己又可以慳翻啲功夫，唔使用廚房紙整咁多紙碎，所以大家都可以考慮下咁樣 mix and match 噶。不過無論用咩方法都好，重點係倉鼠籠每個月都要大清一次，換走晒所有飼料。我哋中意用小動物專用嘅清潔劑去清潔個籠底同埋廁所，除一除菌就會安心啲啦。希望今集嘅小分享可以俾到啲參考大家啦。睇完清籠嘅小秘訣，如果大家都有興趣睇埋揀倉鼠籠嘅秘訣嘅話，歡迎撳呢度睇下噶。中意我哋嘅影片就 subscribe 同俾個 like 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